關於選項嘅題目嘅話咧，呢招超級好用嘅，幫我記住佢，就係叫做太絕對，通常錯。好多時咧靠佢可以整走一啲答案嘅，例如有咩只有啊、全部都啊、不可能啊、所有啊，有呢一啲咁一絕對性嘅字眼嘅話咧，你要小心啦。呢個選項係好有機會係錯嘅選項嚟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度 A、B、C、D 4個選項，有一啲係基本上我唔使睇都知佢錯噶啦。邊啲選項係有啲絕對性嘅字眼，諗都唔使諗啊！呢兩個幫我圈住佢，跟住打翻個交叉落去啊！呢啲就係一啲太絕對嘅字眼啦。其實你讀落你都覺得好奇怪㗎。咁好啦，我打擊我哋意志就淨係得負面影響嘅啫，即係話一啲正面影響都冇啊！淨係衰得衰嘢冇好嘢嘅，咁梗係唔會啦。跟住呢個仲好笑，全部殘疾人士都係成功者，哇！咁都幾犀利嘅喎，即係殘疾親咧就會成功㗎啦。咁你哋唔使考評分試啦，係咪啊？直接去斬跛自己隻手咪殘疾咗咯，殘疾咗咪會成功咯咁？唔會㗎嘛，大佬啊！殘疾又好，唔殘疾又好，個文章話都要努力㗎嘛，係咪？所以啦，呢啲叫太絕對嘅字眼，我哋揾佢出嚟，基本上就已經可以剔走佢㗎啦。